而家呢個網頁係做質素嘅測試嘅，咁如果中間呢個文字方塊裝住個數字係個質素嘅話呢，譬如101咁呢，咁佢就係質素，咁個 result 就會係 prime 噶啦。咁但係如果呢個唔係質素嘅話呢，佢就會顯示 not prime 嘅。咁我哋首先製作兩個文字方塊，再加個按鈕啦。咁第一個文字方塊呢，就 type 等於 text 啦，咁俾個名佢個 name 叫 num 嘅 value 裝住101啦。咁而第二個呢，係個按鈕，咁所以 type 等於 button， 咁而個 value 就係質素測試啦。按 click 嘅時候就會執行呢一個嘅程式噶啦。咁而第三個文字方塊呢， type 都係等於 text 啦，不過今次個名就叫個 name 咧係 results 嘅。咁呢個 function check prime 呢個點樣做嘅呢？咁個方法就係呢，假設入嚟嘅數係10啦，我哋會分別將佢 %2 除2攞餘數3、4一路去到9為止。咁所以10%2係0啦，10%3除3攞餘數就係1啦，10%4就係2等等啦。當我哋發現到有一個數能夠俾佢整除嘅話呢，就立即走噶啦。咁於是呢個數呢，佢就唔係質數。咁但係相反，如果一個數13咁先算啦。咁我哋將佢除2啦，3啦、4、5、6啦，但係都發現唔到有個數能夠整除嘅。咁所以呢個係質數嚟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一個數呢，喺我哋除2、3、4、5裏面嘅時候，發覺有一個數個餘數係0嘅時候呢，咁表示呢個唔係質數，因為起碼能夠俾5整除。咁所以呢個 check prime 呢個 function 嘅寫法點樣寫呢？我哋首先就攞咗呢個 num.value 先啦，咁就係第一個文字方塊嘅數字啦。咁啊將佢乘1就文字就變翻做數字嘅，擺個 n 嗰度。咁跟住呢，就呢個 n 呢就會不斷除 i 嘅。咁個 i 由2開始呢，一路 i 加加一路加落去。咁如果個 n 除 i 嘅餘數係0嘅話，即係能夠俾佢整除啦，就即刻就 break 就離開呢個 for loop。咁如果中途發現到一個 i 係能夠整除個 n 嘅話呢，就會跳走啦。呢個 i 就一定會細過個 n 嘅。咁但係如果 i 係大過或等於 n 嘅話呢，即係一路去到尾都發現唔到有個數能夠整除佢呢，即係呢個 break 冇做過嘅。咁於是呢，佢就係質數嚟噶啦。咁但係相反喺呢個 for loop 裏面呢，佢一早跳咗出嚟嘅。咁於是個 i 呢就會細過個 n 啦，細過 n 嘅話呢，咁呢個就 not prime 就唔係質數啦。咁無論係 prime 或者係 not prime 都好啦，都會放喺邊呢？就放喺 results.value 嗰度。咁即係擺咗喺第二個文字方塊裏面。咁呢個 function 呢就叫 check prime 呢，就包咗喺個 script 裏面嘅。咁再做詳細啲，我哋可以加多個掣落去啦。咁呢個掣就會執行另一個 function 啦，就幫我哋將成個過程呢就記錄低落嚟。